你叫咩名啊？阿香，幾多歲啊？今年55咯。55啊？啊，你有咩事啊？咧我生食啊，嗰日去24小時照啊，照到講我子宮嗰度啊，屙尿嗰度生食啊，好大隻一下，跟住佢寫信俾我去實麗欣醫院睇，又睇唔到喎，又冇嘢喎，跟住我冇理氣咯。跟住我翻嚟到依家咧，依家嚟呢度整咩原始點。嚇？原始點。連絲點啊！原始點。連絲點咯，咁樣整到6擺咯，就屙出嗰個石嚟嘅，好大隻一下。但係我想攞嚟睇又唔敢拎，驚你邋遢咁樣樣啊。跟住咧，排尿有冇順啲？排屙尿又大篤啲啦，而家屙出嚟咗。屙出嚟咗啦。屙出嚟好舒服咗而家。咁依家屙尿又順咗啦。依家屙尿順咗咯。咁樣有冇尿有冇多咗？多咗一啲咯。多咗啲啦。好大篤喎！屙尿嗰陣時屙到細細篤喎，嗰啲尿好似塞住咁樣。嗰時好辛苦啊！一時好辛苦真係。幾耐咗呢個情況？3、4年咯。3、4年咗啊！3、4年我冇理氣啊！而家真係屙出嚟咗，我感覺到喎。我以為屙嗰度咁多嘢出嚟，滴一聲咁樣樣喎。係喎。有冇之前有冇睇過咩針灸或者醫生嗰啲啊？冇啊！我就係等佢發作添啊，淨係整氣添啊。即係冇理氣啦。醫生講好大隻啊，嗰個石好艱難整啊。好艱難整啊！所以之前又叫你咩開刀？叫我炸氣咯，冇叫開刀啊。冇叫我炸氣，睇唔到喎，睇到就整氣啦。依家好似俾我屙出嚟咗。所以依家舒服晒啦，嗬？依家舒服咗咯，冇咩咗咯。冇咩問題啦，嗬？冇咩咗咯。咁好啦，多謝你分享啊。唔該。